出發啦！而家我哋好啦。我哋而家係排緊隊上車，呢個係全新嘅纜索吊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上車。而家啲車咁樣行緊啦。我哋要下一格，我哋要下一格。我哋一家人嚟嘅咩？開心啲，開心啲。睇就算咧。咪二斤火。有咩？哇！點解嗰啲音樂會嚟收下啲？係啊，香港嗰個咪有。叫你諗下。南北灣人行上去啦。哦，行咗4個鐘。人哋行唔係咁樣上啊嘛，你沿咗山邊斜上去啊嘛。咁最終都要爬到咁嘅高度啊！即係一路斜上去。唔係叫咩行山？你哋行。其實唔算高㗎啦，呢個唔算高。佢哋有一條路上嘅，唔係咁斜嘅。終於揾到啦。唔係咁斜嘅。OK 嘅。哇，好似太靜咁。有冇空調咧？好啦。佢冇啦，就開隻窗。呢度？係啊，呢度。係啊，吹佢。呢度。咁就20蚊㗎啦，已經。咁就20蚊。哇！唔好話小朋友上唔到嚟啊，小朋友都。喂，行吊橋啊！你張車飛包埋行吊橋㗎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去側邊嗰條吊橋啦。我哋落咗車之後。戴太陽眼鏡你都驚，搞錯唔驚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橋啦，呢條橋 ，OK。Excuse me，呢度唔好踩錯腳啊，唔好踩得出去啊 ，OK。驚啊！行緊未啊你？你唔好踩錯隔離嚇，你都要睇路㗎。OK，護住呢度，護住。你應付咗，你翻去覺得好拋惡㗎啦，好拋，係咪？你咧行緊未啊？
你扶啫，扶啫。嗱，你唔好踩到側邊啊！咁樣，影低佢。仲咁開心。晒大埔。好影嘅。小龍，OK。咁有啲紅番嘅標記，紅番標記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路，就係咁樣上，OK。OK。好啦，我哋又過返呢條橋啦，希望今次冇人搞事啦。好啦，你哋都包埋入鏡㗎。哎呦，哇，so crazy！哇，都搖啊，因為啲人大隻咧重啊，會重啊。你行正中間有冇行執啊？唔叉咗㗎，因為你唔係向下望。行正中間。喂，呢兩個都會冇，呢兩個我哋風景都要過㗎啦。好搖啊！我哋而家過返對面呢個纜車站。因為仲未跌咗落去 ，OK， 都未跌，行得咁慢啊！喂，同我哋廣大觀眾打個招呼。咁係咪無限次上嚟啊？一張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又過返呢條橋啦 ，OK。Alright。嚇？一啲板咁咯。OK，拜拜。Alright，我哋又上下依條，我哋又上下依個露台睇一睇。呢個露台都幾大㗎，有咁大呢個露台。哇！我哋又安全抵達，算啦。keep 住嗰種刺激感覺 ，OK。冇事。有水怪啊？點解黑色嘅中間嗰度？可能深淺問題啫。有水怪。有海藻啊嗰啲咯。係咪喺度打卡啊？又喺度打下卡，呢個仲好啲喎，呢個景。我哋再攞下呢個吊橋嘅景啦。吊橋嘅景。OK， 咁我哋向呢個，OK， 350，我已經做。呢個咩呢？好啦，我哋睇住咁多先。各位觀眾，而家喺呢度。
紀念品店。呢個吊車就係山頂嘅站。好啦，咁我哋行一行呢邊，咁啊睇睇呢個龍橋台下低做啲乜嘢 ？OK， 咁啊咧仲有呢個，有一個俾小朋友玩嘅地方。OK。呢個站 ，OK， 我哋呢度咧，我發覺呢度山頂嘅風景都唔錯嘅。我哋行到嗰邊睇睇啦。呢個吊車通車喎，好似唔係有人。我哋而家呢個站咧都唔係咁多人。OK， 咁我哋一陣再喺度影下相先，睇下低咩風景。OK。而家我哋就嚟咗呢度啦，係咪非常之好風景？得再影多張。哇，好似椰菜花咁嘅喎。要料花。啊，呢啲花都好得意喎。哇，呢啲好似嗰啲聖誕花咁。係，攞去掉斧頭啊！掉斧頭啊！掉斧頭啊！掉斧頭啊 ！OK。唔係，我上網 search 都得。呢個。不過冇開檔啊！開小食店你都要贏。梗係啦，即係第日各位觀眾嚟到呢度都唔使驚冇嘢食，又唔一定要坐出去嗰邊食。嗱，但係呢啲挑馬嘅，睇下價錢幾多？價錢。嗰邊咪吊橋啦，嗰邊。
可唔可以搭翻上嚟啫嘛？可唔可以搭多一次上嚟啫？首先我問佢嘛，咁我問完之後啊，再問佢係咪啊 Sure 話我唔可以再搭多次。唔知點解海人好似係要整到緊咁剝下，你都係緊一下。山坡嗰度，係咯，喂，呢度犀利啊！喂，唔好錯過呢個角唔係度啊嗰！度嚟唔係嗰度嘅。嚟嘅。中落去啦，睇啦，真係啊，好斜㗎！呢度中落，我幫你。唔嘥咗啦。上落去嘅而家，因為你上你唔覺啊，而家落啊嘛。嗱，但係佢都可以，睇落啊，唔係睇上。喂，點解佢控制到個 speed 嘅嗬？慢慢落嘅其實係，喎，咁佢梗係唔可以咁快㗎啦。佢唔知點樣。唔係其實係架車黐住條纜啫嘛，係拉條纜啫嘛。係拉條纜㗎，唔係架車喐啊。梗係唔係啦，唔使真係上咩？即係咁耐嚟講個技術冇咁好啊，冇咁個技術冇咁好。得呢個 smooth 啲咯。即係佢覺得哇，多幾個轆咧穩陣啲啊，中間係嘛？而家呢啲4個轆都好 smooth 㗎嘛，係咪？好定喎，真係。人哋咁斜都定，你哋去到山頂咧平行都拱幾下。啱啊，真係好高。唔係佢架車重啲可能，佢架車係咪高重？喎。哇！呢度起碼都應該有75度，係嘛90度就冇嘅。而家塞晒啦，我已經。係啊，噴口水啦。好啦，我哋到達地面啦，而